RDS 嘅合夥人之一啦。咁咧RDS 咧係一個 digital marketing 嘅一間公司。咁佢嘅客戶咧係好多我哋家傳戶曉響當當嘅品牌啊，包括係唔知大家呢個禮拜有冇去過任何嘅美心集團嘅地方啦？琴日我飲咗 Starbucks 㗎嚇。咁所以咧，美心啦、淘大啦、司球乜啦等等都係 Marcus 嘅客戶。咁多謝 Marcus 咧，今日嚟到我哋當中係分享嘅。咁歡迎 Marcus。好，早晨 BNI。早晨，係多謝，首先多謝幫 Ben 主席啦，多謝自資團隊啦，去邀請我今日去做呢個嘅分享同埋演講嘅。自我介紹啦，我叫 Marcus 啦，我係做廣告嘅嚇。最主要就係幫啲客戶咧做一啲嘅唔同嘅宣傳投放等等啦。咁今日我唔係嚟介紹我自己嘅，最主要我想分享下咧，其實我係喺2022年嘅12月啦，我加入咗 BNI 咧，已經係而家係第3年啦，咁啊都玩得幾開心啦！咁啊，透過喺同唔同行業嘅合作啦、引薦生意啦，我都估唔到係我都成功咧，係透過我嘅網絡咧，係我去俾咗生意，即係俾我哋不同嘅會友咧，就係暫時唔係好多即係100萬，咁但係都唔少啦。咁我想今日透過呢個嘅分享嘅一個嘅小故事，同大家去即係傾下偈，講下古仔啦嚇。咁啊係啦，咁其實我做咩咧？其實我個 network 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媒體策劃投放。咁其實我成日覺得咧，即係做廣告咪即係俾錢啦，揀下落邊度啦，有啲係線上啦，有啲係線下啦嘅推廣，甚或者咧就而家香港有好多巴士啊、戶外啊、地鐵嘅廣告。咁我好簡單，我個行業就係幫唔同嘅品牌去落廣告。好，咁其實我成日覺得咧，廣告業咧，我知道 across 咧，其實我哋嘅即係你哋嘅工程團即係工程啦，同埋建築嘅團隊係好強㗎。我成日覺得咧，做廣告咧就好似係同建築都雖不盡都不遠嘅。點解咧？就係有呢個中上下游啦。咁啊，我哋其實廣告一樣嘅，有創作嘅公司啦，有製作嘅公司，有媒體嘅公司，有公關活動嘅公司啦。咁我嘅角色其實只不過係其中一範咧，幫人哋策劃媒體嘅啫。好。咁然之後啦，其實你知啦，而家香港嘅即係經濟啦，雖然個股市好翻少少，咁啊，但係其實整體嚟講咧，其實我諗大家有好多唔同，即係從前好耳熟能詳嘅品牌，華潤堂有冇人冇聽過啊？冇啦，係嘛？華潤堂好啦 ，U 購 U 視咧啦，大昌食品啦，佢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已經係寂寂無名地係即係了無聲息地係冇咗㗎啦。咁其實香港嘅生意好差，咁所以香港生意差咧，我哋做廣告咧其實都唔會好得去邊㗎。嗱呢度好簡單嘅啫，有冇人有聽過大金冷氣啊？大田有係嘛？呢間公司咧 Hakuto 咧博奧堂咧就係幫大金冷氣咧，佢係日本公司嚟㗎，喺香港幫佢落咗40年廣告，40年，全過去40年大金冷氣嘅所有廣告咧，都係呢間公司去負責。點知上年執笠，係啦，你諗下，即係做廣告，即係有時候我哋成日話係即係唇齒相依咧，即係啲品牌唔掂咧，我哋做廣告都其實幾棘嘅。咁棘咁點算咧？其實我早幾日咧我都睇一本書咁啊，當中有啲即係金句啦，又講呢個冇人唔識佢啦，巴菲特係嘛？佢同我哋講係咩啊？喺錯誤嘅道路上邊咧，你識飛亦識跑都冇用㗎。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好簡單，選擇比努力重要。我講多次，選擇比努力重要。咩意思咧？好簡單。我以前咧，我公司而家就有30幾人啦，但係從前得幾個人，10個8個拼勁嘅時候，我哋做老闆，通常翻去第一月頭啦，月頭月中咧，翻去做咩啊？翻去見客啦，打 call 啦，揾生意啦，月尾要點啊？出糧啦，係嘛？好多時候其實都好單打獨鬥啦，好即係點講要埋頭苦幹啦，要日拼夜拼。咁你公司冇現金流，敢唔敢同老闆講啦？唔敢啦，大佬啊嘛，同你啲 friend 講得唔得？喂，借錢啊，唔好啦。同同事講好唔好啊？死咗老闆係咪想執笠咧？係嘛？其實你有好多我哋做老闆咧，有好多即係心裏邊就點講你知好咧？但係我哋喺呢一度喺 BNI，我哋係一個一齊做生意，我哋係10大行業不同嘅精英翹楚。有好多時候我哋就可以同大家都係老闆啊嘛，傾下傾下偈，互相交流下，支援下 share 下。其實我哋喺呢一度就有呢個咁嘅價值喺裏邊。所以其實咧，我哋喺當我加入咗 BNI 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有人教我就話：喂 Marcus，我哋做生意咧，廣告咧，其實唔係話我同你爭生意，我同你出10蚊啊，我8蚊。
我8蚊，你6蚊，我哋唔係咁嘅，我哋要停止內卷啊，應該係協力同行咁先得。因為咧，我都係其實創業得5年嘅啫，我唔似咁多位老闆咧有幾十年做生意嘅經驗。講真，咁我都係要一步一腳印，慢慢去學下。聽下人哋點樣做生意，聽下你哋點樣去解決不同嘅疑難奇難雜症嘅。好，咁然之後啦，於是乎我加入到嚟係 BNI 嘅分會啦。咁一開始其實得我同埋阿 Christine， 即係我另一個朋友仔嘅啫。後尾我哋就佢係做呢個品牌設計，即係做上游嘅，我係做最下游，因為我係將啲好嘅作品去投放啊嘛。咁我哋加入嚟之後咧，我哋就再嘗試邀請身邊嘅不同嘅朋友咧，譬如有做動畫㗎啦，有做網紅㗎啦，有做影視製作㗎啦，慢慢加入嚟去壯大我哋嘅團隊啊！我想俾翻啲 credit 頭先阿 Colin 同埋 Andy 啦，我覺得好啱嘅就係、其實入到嚟係講互信啊，信任個原因就係一個冇信任嘅即係供應商，即係供應商啫嘛，打電話10個報價俾我啦，係啊，但係咪10個咁準時俾你咧？係咪俾嘅嘢係你要嘅嘢咧？一個冇信任嘅供應商就係供應商咯，但係當一個有信任嘅即係個合作伙伴，我哋即係協力團隊，我哋一齊 keep 住每一日每一年去做生意嘅時候，呢啲叫伙伴，呢啲叫戰友，有少少都幾大唔同啊！所以頭先阿 Andy 同埋阿 Colin 係講得好好，我 agree 呢件事情嘅。咁我哋入到嚟啦，好講咁多係啦。我以前咧好簡單，就係呢個係司琴乜啦，咁大家都有用過佢嘅食用油啦。我過去嗰5年都幫佢做好多唔同嘅廣告啦。以往咧就係幫佢落下最傳統㗎啦，係嘛？巴士冇人唔識啦，電視冇人唔識啦。呢個係地鐵裏邊嘅電視廣告咁。好簡單嘅啫，但係入到嚟我識得再多啲 network 同埋個資源啊嘅時候，好啦，我哋做多咗好多唔同，譬如係網上廣告啦、Facebook 廣告有好多種，但係要做得靚嘅唔容易。呢啲唔同，你見到圖文並茂有插畫啦、有影片啦嘅製作，就係我揾啲協力團隊去幫手啦。另外啦，呢個我哋除咗喺線上之後，我用我做廣告嘅即係嘅經驗啦。咁除咗喺巴士啊、地鐵啊、TVB 以外，喂，原來我仲可以揾網紅去介紹一啲咁簡單嘅 product，裏邊講緊得1000幾2000個 like 啦，10幾萬一個 video views 啊，客戶都覺得哇，點解你識呢個人我都識，但係點解你啲價錢特別平，又或者佢包到嘅特別多咯？信任咯。點解？因為我 keep 住今日做生意，第二日做生意。我有嘅係客，佢需要嘅係客，佢有嘅係時間，佢想去創作。我哋大家都想去夾一啲新鮮嘢出嚟嘅。正如 Colin 同埋頭先 Andy 又有做一個無縫石，即係石材嘅一個嘅垃圾桶。好多時候即係生意係傾出嚟嘅。咁啊好啦，另外有睇下靚女先，係啦，呢個就係香港一啲明星阿 Collar 啦，裏邊嘅其中一個成員阿搞啦。咁啊話説淘大咧就係我客嚟嘅。咁我有一日咧就同我講：喂，我出新嘅 product，賣得幾好啊呢隻。咁啊蝦餃咁樣啦，你呢度見到嘅所有嘢啦，咁啊阿 Irvin 啦，我啦，咁啊阿 Sean 啦嚇，咁啊其實就係講緊影視嘅製作啦、retouch 啦，有埋影片啦，都係我哋一齊3個人咧夾埋咧就 pitch 彈嘢翻嚟，呢度40萬到啦，即係連工包料做埋製作啦、媒體啊、宣傳，咁大家都即係各自各將專業留俾專業嘅人。我哋去做 present 嘅時候咧，阿客戶喂，你咁得意叫埋你啲vendor 上嚟，我話唔好意思啊，佢唔係 vendor。即係我哋啲 working partner，OK，所以我哋個信任就係咁樣去建立啦。咁係都有條片係啦，咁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可能要麻煩要撳一撳個掣睇下，係啦，撳個 play 啦，唔該晒。Collar 餃頂級推介，全新豪大至尊鮮蝦餃王，為你生活應援打氣。5秒好簡單嘅片，呢條唔係拍嘅。如果拍咧，on top 要俾多20零30萬最少。呢個咧係我哋透過我有個即係協作嘅伙伴啦，我哋影完啲相啦，咁啊做一個再低啲嘅成本，咁梗係賣高啲嘅價錢啦。咁啊去 sell 下，喂，其實唔使拍嘅喎，你要30萬先拍到，其實你1/3價錢都 OK。咁我就製作咗有個 VO 啦，有少少影片嘅動畫啦，咁投放出去嗰件事啊，客都覺得喂好 impressive。咁呢件事就係我一個人咧係做唔到喎，我一個人按叻得2隻手點做係嘛？好咁然之後啦，係啦，咁我想講咧，其實加入 BNI 咧係一個旅程嘅開始啦，俾一啲大家嘅老闆都係講數字好緊要。我哋過去1年啦，我哋合作去投標啦，嗱唔係單單都中嘅，好坦白講，但係你唔投就一定冇，你投就有機會中。
20零個 pitching 啦，我哋叫做係啦，咁啊 PM 應該好熟啦，做 pitching 係咪？咁啊大概試玩咗，而家去到差唔多10秒度啦。咁啊我哋當中因為我哋3個，因為我哋每人都有自己嘅 network 噶嘛。咁啊我識呢間公司，佢哋識嗰間公司，咁啊大家就做大呢個餅。我哋 so far 係 on top 咧係 come across 過有40個幾個唔同行業嘅合作伙伴啦，同埋客戶啦。我哋成功登雕啊，介紹翻登雕咧就百零萬度啦，已經去到1.8 秒度啦，1年嘅時間。咁啊裏邊有淘大啦，有絲球乜啦，有美心啦，有好多唔同嘅做法等等啦。咁啊大家都可以攞到大家想要嘅嘢，亦都可以開拓到大家嘅眼界。我覺得係算係唔錯。除此之外咧，我都想講係BNI 咧唔係淨係我哋自己今日咁多位嘉賓啦，有阿莊啦，我見到有啲遊樂場雷射槍啦，有2間嘅店鋪啦，係嘛？有變裝皇后4月 ViuTV 見係嘛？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有 AI 做數據啦、復康等等髮型師啦。其實入到嚟你哋唔係淨係識 across 呢啲咁精英嘅會友㗎。On top 咧，我攞個例子啊，呢單嘢咧真係唔係我跟開，個客咧係做貓糧，係雀巢公司。咁啊，我係做 digital 噶嘛，但係客就話：喂 ，Marcus，我公司，因為佢哋有少少，佢哋唔想煩啊。嗱，我有單嘢，你係幫我接硬㗎啦。喂，我唔做呢個，你冇得唔做啊？你試下唔做啊嗱，幾錢啊？都40-50啦。喂，但我真係唔係做車嘅喎。哎呀，我唔理啦，總之啲嘢又急，我唔揾你係咪想我揾第二個 vendor？唔係，咁我死左諗右諗，跟住就話：喂，其實唔係啊，我就可以透過 BNI network 咧。咁我喺度 call 話：請問有冇邊個係做開呢啲叫做廣告嘅流動車啊？咁我哋有好多群組，首先要成為綠燈先啊。咁跟住咧就答：喂，有喎，係隔離分會嘅。咁啊另一個分會就你係咪個 Marcus？我係邊個？你係咪綠燈？我係。你係咪？我都係。OK 啦。咁啊，我不如坐低夾一格見面啦。於是乎咧，佢就幫我設計晒成壇嘢。OK，呢啲嘢我係唔識整㗎。你冇揾我真係唔識。咁啊但係我透過我喺 BNI 揾到個好嘅合作伙伴咧，我係將呢壇嘢咧係成功幫客拆彈。我賺嘅唔多，但係我賺到個客嘅關係。於是乎佢話：喂，你又話唔識，真係唔識啦！我唔理咁得啦，總之有揾你啦，正唔正啊？正唔正啊？正啊！你揾我賺少啲都要做嘅，因為我賺到個關係，佢會再介紹第二啲客俾我。而家個客就冇做 Mon Petit， 即係做貓糧，佢都做狗糧。又啱啦，咁其實幾件事就係咁啊！如果我 day one 同佢講，我都話唔做咯，咁你估會點啊？你行開啦 Marcus，咁我唔使揾你啦，係嘛？咁所以有時候咧，生意係要試㗎。我都係第一次加入商會，我3年前嘅今日就好似大家坐喺度點啊？入唔入啊？入嚟做咩㗎？好早喎，6點半係嘛？早咪試下咯，試下就得㗎啦。你唔試就唔會有今日。咁有時候我都成日提自己。試下先，我又唔使蝕，有冇蝕都冇蝕啊嘛，係嘛？賺到少少錢，賺到個關係又長遠，長遠係真係好緊要。好，下一版就係啦。另外我亦都俾到生意，頭先講啦，就係我係做廣告嘅，我唔係做工程嘅，我唔係做裝修嘅，但係我又幫到我客，因為咧大昌行咧係我客啦。咁啊，伊萊克斯有冇聽過啊？即係北歐嘅品牌。咁啊話説有一日咧，伊萊克斯個客同我講：喂 Marcus，我想佢話你唔使搞我啦。咁你又揾我，心諗嗱，我揾咗咧阿 Martin，呢個 Martin 咧係一個香港網紅100萬嘅主播嚟嘅喺 YouTube 界。咁就我咧就會即係個阿客同我講啦，即係炫耀啊同我講，我揾咗佢啦，你唔使揾佢噶啦，我會 sponsor 佢成個廚房啊，叮叮噹噹。好啦，後尾1個禮拜之後就話：喂 Marcus 點啊？唔使揾我啊嘛。嗱，真係咁，原來咧阿 Martin 就同佢講：喂，唔係淨得你哋一間噶嘛 ，Toshiba 咧。有好多櫥櫃公司佢有好多唔同牌子都想 sponsor， 佢就話：你唔使錢，我都要諗。佢話：但係 before that， 我需要一個可靠嘅櫥櫃公司咧，去幫佢度尺先。咁因為櫥櫃公司係唔一定係佢啲 friend 嚟㗎嘛。於是乎我咁啱我會友咧，又真係有一個咧，阿 Gloria 咧就係做櫥櫃佢係做櫥櫃公司喺駱克道地鋪嘅。就話：Martin 佢揾咗我啦，搞掂㗎咯喎，我打兩個電話 OK。於是乎我係幫到個客處理到呢個問題，從而我再帶動到俾呢個十零萬到嘅，就10零萬帶埋呢堆生意咧，就叫我會友咧就去收伊萊克斯嘅錢，咁就登雕。咁我呢件事我係好開心，即係估唔到咧，我做廣告咧，我咁因緣際會穿針引線都可以幫到客解決問題，幫到我個會友攞生意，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呢個真係好神奇一件事情嚟嘅。
好啦，咁啊，另外啦，我知道差唔多時間啦，咁啊，去到其實入到嚟有好多嘢玩嘅，我哋叫做即係有我哋每個人身邊都有好多 network 啦，我哋除咗去即係飲咗食飯吹水，又要行山啊，做下運動又有啊，好多唔同嘅聯誼啊、training 啊，每個人入到嚟就係開放背後嘅人脈網絡，大家就可以互相引薦一啲嘅生意俾大家。好，最後啦，我必須要講咧就係，如果大家每個老闆成日都覺得做生意好困難嘅，識人好困難嘅。你如果仲係 keep 住用重複舊有嘅方法，你只會重複得到相同嘅結果。所以你需要去俾自己一個 change， 俾自己一個原因理由，俾個契機自己去做啲改變。於是乎你at the end就會攞到啲咩？呢啲係咩㗎？錢係冇錯係錢。呢我有冇人可以答我？除咗錢，呢啲係咩紙幣啊？金牛。港幣係嘛？港元啊，港紙啊。咁啊，希望大家咧即係攞到更加多嘅港元，所以我今日都講完 share 完畢啦，咁我多謝晒咁多位，thank you。